好，大家好，我係傻豬豬。今日咧，我哋嚟玩分嘢就俾大家睇下。我換咗呢個新皮膚啦，兼且咧，我儲落嚟嘅鑽石咧就係換咗呢個烏鴉嘅皮膚，而家係翻18。然後今日維護完之後咧，之後睇其他呢啲咧，我唔緊要，一睇個商店，又冇商買啊！但係問題我200幾隻，我起碼都可以換到一個呢啲。問題係。嗱，呢個我換唔到啦，問題我而家換完之後剩翻18粒鑽石，淨係可以講嘅係點樣噏錯，咁我哋都唔講錯話，我哋冇拎。之後啱啱拎傳奇嘅時候拎到個蘑菇新人，之後而家就係要破咗呢個紀錄先。好，繼續。一日玩到100幾場係冇乜可能嘅，所以諗住分開就係影200之後300咁樣咯。我哋有個任務就要10秒5秒裏面打齊所有，但我認為冇乜可能。因為我而家打個艾德加要，OK 唔緊要，我哋換個皮膚先，換個共生面好，俾拖曬。睇嚟個個都係好勁啦，唔緊要，我哋啱啱獲得一個 RIP， 但係我要買流石，因為即係如果個個都有嘅話就好靚。我睇佢跳唔跳，因為咁我整個天先，整個天，整個天。佢話貼，咁我就我分唔到。我而家淨知我唔走嘅話我就死咗。好彩我掹咗配件。而家我淨有啲後悔點解要換烏鴉個皮膚。我一開始如果我唔換烏鴉個皮膚嘅話，可能可以買到一個點講空中底。但係而家唔係講抵唔抵嘅事啊，嘟你老！我哋揀下一個任務先，睇下有冇啲唔係，睇下唔用艾德加有冇其他。我錄上啲，真係可能冇乜可能，即係啲難打死啊！好兄弟。因為我認為我可以玩到延字，玩延字先咯，延字，我哋延字人咧，延字就足球咯，係咯，足球適合玩延字多啲。Go 出發咯！咁我哋啊挑戰開始。我哋唔用艾德加，艾德加有啲難。OK， 我哋而家咧，不是，哎死啦呢鋪，不是，冇啊。OK，唔緊要，我哋而家睇下有冇嘢翻，唔要啊！我錯啦 ，OK。OK， 我哋
第都唔知幾時先有一個成。唔知啊！撳錯㗎。好鬼慘喎，撳咗。有條甩機仔，可能甩機仔有啲小心機。頂！唔緊要，我哋好文明㗎嘛，文明小朋友，非常文明。有人點解問呢排點解唔拍片？唔知佢講嘅真係冇乜時間，同埋唔想拍住。等先，啱啱好風聲咗。呀呼！傳粒波俾我，快啲 ！OK， 睇我點樣斷對面。冇事，笑出嚟。算啦，唔理啦，吸咗佢哋先。OK， 再吸過嚟，得啦，殺咯。打啲紅好嘅，呀呼！非常好 MVP， 我老爸得了個 MVP， 等我睇下先。呢個記錄，唔知大家去到邊級咧？我就去到初級。我想睇我我想睇我好肉級嗰度，我哋大家，我睇下我個 friend 去到邊。呢個好似睇唔到佢邊，積分0。哦，佢冇上3。稍微有咩？哇，好垃圾啊！還是自己打都 OK。OK，go 出發咯！然之後但都好過杯仔好啦，但係我一換埋小風而家差德拉古未搞錯就其實如果咁新埋嘅話就搞掂啦。OK， 等你老豆，耶穌愛你！對面科你咁慢，我發現咗呢樣嘢，當你贏咗一場咧，佢後邊一場必定要俾啲垃圾嘢你，好垃圾喎咁隊。喂，掩飾都唔掩飾下，一個識噴嘅，一個識打嘅，佢仲要搬得唔好嘅添。不要嚟咯，唔緊要，新模式。習慣下就得嘅啦，做人唔可以咁樣嘅。所以我選擇嘅玩呢個，我哋係咪有啲要贏㗎？嗱，例如小風咯，小風我哋拍佢入咗，然後剩低呢做擺咩咧？勝利50%嘅艾德加，我贏唔贏都係睇佢。快嘢講晒。OK， 對面都係好簡單嘅怪物博士。同埋發現呢個小風嗰個動畫唔知回收咗未先。然後我哋而家已知咧官方等陣先，唔好講官方住。而家我搞唔掂，救命！好彩有大嘅，唔係嗰死。OK， 然後而家已經知道官方話會搞好多活動啦。我哋想講嘅係搞咁多活動，全部都係要補曬嘅話，到時咪好麻煩。唔好講呢。然後咧我大嘢滾啊 ！OK， 然後咧我哋諗個辦法先，法蘭克唔打。我收翻我啱嗰句嘢，佢的確係幾難打，係咪？我翻係咪？
啊，應該係咁樣，太容易打。我收翻。佢有啊 ，OK， 睇下點樣忍。嗱，我唔知小風嗰個話要達到一個小血嘅極點係幾高，所以我哋可以有分級數。同埋我想話嘅小風唔算好難操作，但我啲 friend 話好難操作咯，玩小風。點解嘅咧？OK， 操！唔緊要，可以做個我哋嘅主神顏色膠。貪錯 ，OK， 呃到佢大技就 OK。抵你！係咪我嘅錯覺咧？點解好難玩嘅定係成個方嘢？不是，同我發現方嘢咧越搞越嚟越多嘢。個專精專精係咪驚損失太大？仲可以少一日，我哋差啲㗎啦。見到人啦！ Look at my eyes。OK， 我哋而家要OK。嗱，我覺得佢隨時都會飆出嚟，都話你，但佢諗住跳咯，估到佢果然係跳，我真係唔知實。等陣先，回個血。我絕對相信小風應該唔會犯啲低級錯。耶！嗱，我移翻啱啱嗰下咧，佢應該都係隱形嘅啫，唔佢。佢應該忍咗㗎咯。佢笑，他媽笑我啦！我哋唔可以傻下成個。嗱，佢跳㗎啦，但我絕對相信佢，你俾佢再跳。嚇死我！以為我要死喺隻貓手上，斷滅晒。我哋先嚟。OK， 你死，你錯，你出咗有一個，就係、痛苦。仲有咩英雄係生理場就應該好多。碧琪咯，先咯，我哋唔好俾外界彈擾。我哋而家時間係6:20，我哋要打到嘅係我絕對相信今鋪我唔會再驚賴德加。我哋OK， 我哋一鋪清到。前提係有一啲先。好慘啊 ！OK， 而家剩翻個艾德加，如果艾德加呢鋪打唔到。
我唔諗住。I am not worthy。豬屎 B 屎係做咩？我明唔用大記住，如果真係。Forgive my intrusion. I mean no harm. Team。不是11个。OK， 我得了个 MVP。That's what you get. 哎，不是。I see nothing。我就唔信連你我都可以輸，再輸嘅話我就玩單人，再輸我就玩單人，因為你同我一點仲玩奪遊戲。OK， 佢仲要開一個。Back on the grind。Forgive my intrusion. I mean no harm. 現場15，佢咪衝過嚟Forgive my intrusion. 好慘啊！我仲有條友仔未。Literally. 哎呀，做咩輸咗嘅？原來俾我打死。OK， 我哋繼續。我睇英人都好囂。彪彪，好好玩哦！個彪彪好好玩哦！我發。You are but falling leaves. You will regret that. 哎呀，我機添唔小心。個皮。 OK， 我哋直接嚟天，為咗唔上佢嘅檔。Hi， bye。我真有啲，我頂玩咁多先得個9個杯。算啦，我用我哋都係玩單人好啲，單人賽。因為佢啲專星係重設嘅添，唔怪之佢哋打到金3。而家我哋打到金3，而家都冇得，因為銀3。而家我哋好似先，要掛機仔，等總之殺咗佢先。OK， OK， 我哋下邊有個小風喎，你考到個奔頭去決定佢打得過。啊？不是，他們還。我就唔算呢隻 game 可以玩到我都要頭，我絕對唔會信。嗱，呢度如果呢度輸如果呢度我呢鋪再輸嘅話咧，我就要背一句我就要同觀眾睇一段鐘。好似好多嘅，結果咗爆光啦！我都冇。嗰度諗緊嘅係上面嗰個
上面嗰個電柱。啊！都真係所有人唔要係冇乜可能。睇下佢跳唔跳佢打我啦！完全係 happy。點解睇唔到啊？佢睇到。哦，佢俾隻蘑菇制服。佢發生死。跟住咁樣添咯，添啊！完全卡咗啊！錯咗莫提斯呢塊嘅錯仔卡出嚟。我認為我哋可以玩其他，玩乜嘢嚟啊？乜嘢嚟啊？咁多嘢，排球都有。我哋試玩一下呢個躲避球，咩嚟？哇！咁我哋可以好好咁樣欺負 AI。諗翻先，有幾多個唔知？唔係，睇咦？好似刪咗個場。脫離，但係我哋而家可以選擇揀人，咁我哋都係我選擇嘅都係欺負 AI。我哋揀嘅係咩？我哋揀啲傷害唔高，兼且唔會殺到我人。我哋終於可以揀人啦，我係好開心啊！官方，你終於做咗件人事啦，平時真係見唔到你做人，但係你今鋪做咗啦。糯米咯，然後再彈多個垃圾，咁啊，可唔可以彈多個垃圾？好開心啊！一跳死耶！官方，我終於覺得。我玩咗大概，我一直嘅睇法，玩咗咁耐，我終於覺得你終於做咗件人事啦，官方，好感動啊！但係咁樣以後人哋拍嗰啲假片仲有機會，即係可能會覺得，即係好容易做到假嘅，但係唔緊要，佢殺唔到我就得咗。好傻啊！慘，我覺得我哋要掛機一陣。睇住佢哋點死啊！斬佢一刀，再斬佢一刀，再斬佢一刀。OK， 我哋敗喎！我自然有玩 AI 嘅道理，除非我輸嘅啫。敗喎，真係輸喎！我冇威能入唔到，唔緊要，我哋仲有一線機會。好啦，我認為我哋唔知應該要有個一世。我認為我要控制一下唔用大機。糯米啫，唔得啦，糯米。唔得喎，好似唔得。同埋呢度咁多人應該去。不是。唔會啩？我諗過，一日竟會輸俾電腦。
我嚟玩一玩呢個閃避球。係求其啦，我要用嘛。未玩過呢個，好似話之後會出，好期待。多謝擊敗對手，我未擊敗隊友，我想擊敗隊友。點解好似咁似身身實嘅？我哋係點啊？我哋啲炸彈有鬼用，我哋啲炸彈有鬼用嚟搭咗先啦。我哋啲武器有鬼用，人搭我嘛？我哋打係擊暈啦，定係點啊？吓？唔係啊，有啲唔明嘅係佢究竟我想點？但係又有得儲威能喎。咦？咁點解佢擊暈嘅？唔係，我完全玩咗咁耐，我完全唔知發生咩事。我哋終於可以玩返我哋嘅靈魂戰場。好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